Hello，大家好啊，Cam。上次咧就教完嗰啲CST 嘅嘢啦。咁之前講過話想補翻呢啲即係 exercise 嗰啲答案嘅。咁我依家咧就即係講下即係啲題目點樣做啦，同埋都會俾下啲多啲嘅題型俾大家去熟悉呢個即係 check 稿嘢嘅。好，咁首先咧佢問嘅咧就係 sin pi 係對幾多度？你 sin pi 係咩 figure 啦？咁首先我哋即係平時咧我哋揾 sin 即係某隻角嚟話 sin 嘅2 power 3。咁我哋咧會畫佢出嚟嘅，然之後就咁嘅，跟住呢個係2 pi over 3，然之後咧。呢個咧，我哋就會揾佢啲咩坐標嘅邊啊，例如話呢個2 power 3，即係呢個 power 3啦。然之後呢個就係開方3除以呢個1，咁呢個坐標咧就係負1開方3嘅。但係問題係今日當 sin pi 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個角會點樣 represent 咧？咁就類似係咁樣啦，即係佢咁樣跟住係 pi。跟然之後你就問啦，我哋個三角形都揾唔到，咁我哋點樣揾隻角即係 sin pi 呢個 figure 出嚟咧？咁我哋咧就當呢度有一個超細嘅新榮啦，係咁咁即係咁樣係 pi。接近於派啦呢個 theta 係啦，咁跟住咧，我哋知道個 sin 嘅定義咧就係呢條邊除翻，或者咁呢條邊除翻呢條邊啦。只不過係啦，同埋佢喺 cosine 個 cosine 度，所以嗰個 figure 都係正嘅。咁即係呢條邊除呢條邊啦。係啦，咁你可以發現咧，如果你個 theta 咧越嚟越接近派，你呢條邊係會越嚟越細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你當你去到派嘅時候咧，成個三角形係扁咗嘅，所以對面嗰條邊嘅嗰個長度係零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咧可以直接答佢係零嘅啦。係同所以大家即係記得呢個啦。係你 sin 嘅180度啊 ，sin 嘅360度啊，你確啦，其實係都係等於零嘅，即係你180度喺度，你360度咧就係咁樣，係你 sin 個 figure 都係零嚟嘅，所以呢個其實係要背咗佢嘅。好，咁跟住咧到揾呢個 tangent 嘅5 power 3，佢喺幾多 cosine 先啦？5 power 3咧，我哋其實可以咁嘅，唔一定要畫個圖嘅。5 power 3咧，我哋可以見到佢5 power 3呢個 figure 係大過 pi 嘅，所以其實佢係等於 pi 加2 power 3。咁跟住咧，有啲同學就問，咁呢個角係大過90度嘅，咁我哋咪再爆咯，咁等於派加派減翻 power 3，咁即係呢個角係2派減翻 power 3，即係因為佢呢個 value 咧，你篤出嚟應該係大概1.667左右嘅，咁所以佢係近2，咁所以我會將佢表達為2減翻1除3個派。咁所以呢個判斷其實係喺 cosine 課嘅，咁即係 cos 個 cosine 啦，係咪先？咁所以咧 tangent 呢個 value 就係負㗎，係咁但係佢呢個可以點計咧？咁就要跟翻 CSC 嗰個 CSC 就話，如果你tangent 係喺2 派度，即係唔係 tangent 喺 cosine 科度咧，你係會變咗負 tangent theta 嘅，即係呢個。所以其實我哋直接寫負 tangent 嘅派除3，或者我慢慢嚟嘅。呢個應該係 tangent 2 派減翻 power 3先，係咪先？咁呢個其實就係個 theta，咁所以其實就係負 tangent 嘅派除3，咁即係負 power 3。呢個就係個答案啦。好，咁第五條呢度有乜特別咧？即係點解要搬啲 core 嘢過嚟咧？講下少少。類似啲 CST application 嘅，咁唔知大家有冇學過一樣嘢就係，我呢度就講啦，係啊，如果你有個三角形 A B C， 跟住呢度有條邊叫做 A B C， 咁你咧可以有一個 law 叫 sin law 嘅，就係 A over sin A， 就係等於 B over sin B， 就等於 C over sin C 嘅，係啦，咁有啲咁嘅嘢嘅，咁就照呢個嚟做啦，去揾翻個 theta 出嚟，係啦，佢其實係想我哋揾個 theta 啫。好，搬呢個過去先。好，咁呢個時候點做咧？sin 角除邊除翻對面嘥對面隻角，就等於邊除翻嘥對面隻角。好，咁即係話邊除翻嘥對面隻角，等於邊除翻嘥對面隻角。好，咁其實即係話 sin theta 係等於7乘翻1/2，跟住除翻個5嘅，咁就等於7 over 10啦。好，咁然之後我哋撳機啦，我哋撳機想揾隻 theta 出嚟咧，撳到係44.4度嘅。咁呢個係咪就係答案咧？並唔係嘅，因為咧我哋可以見到呢隻係 obtuse angle，即係鈍角，即係大過90度嗰啲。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咧係仲有另一個答案嘅，就係theta 係等於180度減翻等於44.4度嘅。係，我哋應該要有兩個 choice 嘅，因為咧你呢個 value 塞落個 side 度咧，你依然係會出到呢個嘅。係啦，咁所以呢個都要列埋出嚟嘅。咁所以今日呢個係要 reject 嘅。咁所以今日嘅 theta 咧就係約等於135。即係如果逢親遇到啲 obtuse angle，咁你又用緊 sin law 嘅話，咁其實嗰個CST 嘅作用就喺度啦。係啊，幫我下頭先即係熱身嚟咧，咁依家做下啲真嘢啦。係咁 according to the following figure 就揾 sin cosine tangent 啦。咁呢度咧 sin cosine tangent 咧就係其實咧就係叫你揾，就係叫你用翻呢啲 formula 去揾翻佢哋嘅 value 啦。係咁，所以呢度咧 sin， 所以純粹呢度考即係如果真係出就考你有冇背識嘅。咁 sin theta 等於5 over 負10 square 加5 square 嘅開方。咁解撳機咧就係5 over 開方125嘅。咁呢個未完嘅，因為開方125係。即係125呢個數係等於5嘅3次方咯。咁如果你開方咗佢，咁你其實可以化簡為5嘅 square 乘5咯。
嘅開方。咁你呢嚿嘢咧，其實可以掹出嚟嘅。咁掹出嚟會變咩咧？就等於5開方5嘅，係啦。佢係可以咁玩嘅。咁呢個5喺邊度嚟啊？呢度啦。咁你呢個5咧就食咗，即係或者我開多步啦。開多步就係5嘅 square 開方乘開方5。即係如果你見到兩嚿嘢乘咧，你兩頂帽係可以，你兩頂呢頂帽係可以 distribute 俾佢哋嘅，就兩個各自乘啦。咁呢嚿嘢咧係會約咗個 square root 嘅，係咁就變咗5開方5啦。所以呢嚿會變咗5除翻5開方5。咁個5咪約咗嚟就係1除開方5。咁呢嚿嘢仲有得約揀嘅，因為我哋唔想有呢個irrational number，即係有頂冇嘅數字咧喺度嘅，所以我哋會上下乘翻個開方5，就等於開方5除5啦。呢種係叫 rationalize。係我哋 M2 咧最簡單案係想要呢種嘅，係呢種同埋呢種好似都唔收貨嘅，係收貨咧最多係呢種，係其他應該都係會唔俾嘅。佢除咗要揾 size 之外咧，仲要揾埋呢兩個，係啦。咁呢度咧就可以寫 cos theta。因為咧我哋因為你記得有條式嘅叫做 sin theta，即係開方1減 cos square theta 嘅，或者咁寫啦。係有啲人會用呢條跟住就爆個答案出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要揾呢啲90度以上嘅角嘅 cos 嘅時候，你用呢條咧係會少咗個負嘅，係啦。咁你等人又搞亂咗咧，咁就唔係幾好嘅，所以我呢度唔會用呢條嘅。好，咁跟住呢個 cos 點揾咧？根據我哋嘅 formula 咧，佢應該係 x coordinate 除翻個長度，咁即係話-10除翻我哋嘅開方125，咁就係-10除翻5開方5啦。咁就係-2除翻開方5，咁呢度都係幫佢 rationalize。咁呢度就會 cos theta 就會等於-2開方5除5啦。係你可以見到一個負嘅，如果你用翻頭先嗰條 formula 嘅話，係唔會揾到有個負出嚟嘅。係啦。好，咁呢度 tangent theta 咧，咁就真係可以用嗰條式啦，就係 sin theta 除翻 cos theta，咁就係我哋嘅開方5除5除翻-2開方5除5，咁呢度係會等於-2分1嘅，因為你見到呢度約咗個開方5除5啊嘛，係啦。咁係啦，呢條大概就係咁啦。好，咁到呢條嘅 B 咧，咁其實都係同一個做法啫，係啦，都係背式嘅啫。咁呢個 sin theta 就係y coordinate 除翻長度，即係9 square 加-4 square， 等於-4 over 81加16嘅開方。sin theta 咧係等於-4除翻97嘅開方97嘅。97就佢應該係一個 prime number 嘅，咁所以我哋直接 rationalize，因為我哋呢嚿就最揀噶啦，但係成嚿嘢未到最揀嘅。所以呢嚿嘢就會等於-4開方97除97。咁其實呢度即係呢啲題型咧，仲有另一種做法嘅就係其實你用翻好，跟住cos theta 咧，咁其實就都係用翻條式啦 ，x coordinate 除翻佢嘅長度。咁其實呢度係9開方97除翻97嚟嘅，係啦。好，咁呢度 tangent theta 係照舊啦，又係用翻 sin theta 除翻 cos theta 呢個 property 嘅，咁就係-4開方97除97 over 9開方97除97，咁呢度係會揾到-4除9嘅，係呢題就係咁樣啦。咁跟住 C 呢度咧，其實都係咁做嘅，係啦，即係都係咁做嘅，係咁 sin theta 咧就係 y coordinate 除翻個 x coordinate， 唔係除翻嗰個長度啦，即係呢條嘅長度。咁度係等於負開方2除翻2啦。咁 cos theta 咧都係其實佢哋兩個一樣嘅，因為佢哋有同樣嘅 x y coordinate嘅，咁所以呢度俾個樣佢先，叫我直接寫呢個啦。然之後 tangent theta 咧就係 sin theta 除翻 cos theta 一嚟嘅呢個係。好，咁 D 呢 part 咧就特別啲嘅，你可以見到佢個 theta 咧有啲蛇仔咁樣兜過一圈再翻嚟嘅。咁呢啲點樣做咧？唔使驚，其實咧我哋咧可以當正佢係咁樣嘅。因為咧，其實深水清嘅同學咧，可以見到其實呢嚿嘢咧，如果我哋個 theta，如果我叻呢個做 phi，即係呢個做 phi 好似係 phi 啦。咁 phi 咧，其實就係2派，應該係 theta 減翻個2派，係啦。咁我哋點樣去揾隻 theta 出嚟咧？即係點樣去？即係 theta 可以點樣表達咧？就係2派加 phi。咁所以咧，我哋 sin theta 咧，就相當於其實就係 sin 嘅2派加 phi。咁呢個咧跟翻 CAST 嗰個啦，呢個係 all 嘅 quadrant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係會等於正 sin phi 啊。咁sin phi 咧，咁其實如果你 all 呢個 quadrant 度，就只不過係呢條嘅長度除翻呢條嘅啫。咁所以咧，其實就係等於5除翻4 square 加5 square 嘅開方，等於5 over 方41。
咁呢度當然要幫佢再搞一搞啦，因為雖然開方41已經係最弱揀㗎，但係成嚿嘢仲未嘅，咁所以呢個嘢係會等於5開方41最黑41啦。即係就算佢真係兜過咗，其實個做法都係差唔多，係。咁呢個 cosine theta 咧，其實都係照做嘅。你 all quadrant 咧，咁今次真係可以用到1減 sin square theta 嘅 square root，嗰度1減5開方41除41嘅 square 嘅開方嘅。咁呢個撳一撳機就會變咗4開方4 over 開方41啦。咁就係等於4開方41除翻41嘅。咁呢個 tangent theta 更加唔使諗啦，咁就係直接用嗰條式啦。咁就係5 over 4。好，咁依呢 part 咧，又係啲唔同嘢嚟嘅。你可以見到個 theta 咧，今次唔再由呢度開始，佢係由呢個位行嘅。咁呢啲又點樣做咧？首先咧，如果你真係好傳統咧，咁你咪又幫佢畫翻個三角形，跟住用翻啲可能其他公式去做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度可以用啲再特別啲嘅做法嘅。有一個 property 咧，就係如果你真係負個 theta 係負咗啦，你for 任何角都係噶啦，你 sin 負 theta 咧係都要負 sin theta 嘅。之前好似講過，因為咧你如果係負 theta，其實係sin，你可以當佢 sin 嘅2派減 theta 嘅。咁跟翻 CSC 就係負 sin theta 啦。所以其實呢個位係你當佢係2派減翻個 theta 嘅。即係其實你係揾翻呢個嘅，揾翻呢個嘅 sin cosine tangent 嘅。所以我哋當正佢今日有一個2派減 theta 嗰隻角，然之後你揾翻佢哋嘅 value。所以都係套翻公式落去做啦。咁 sin theta 咧就係負2除翻個長度，即係負2 over 開方13，就等於負2開方13除13嘅。咁 cosine theta 咧呢度係用將呢個擺落去，又係咁做嘅啫。咁 tangent theta 咧就係 sin 除 cosine 就係負2除3咯。